梗係抵要失敗啦。你覺唔覺呢班你醒唔醒？嚇？我話呢班你醒唔醒？係啊。打到陣間一路之後包先啊！你明唔明啊？邊個位置嘅唔使埋單？我哋有今日都係幫得你。係啊。呢個環境唔錯，搞到咧頭。但係而家上邊都冇嚟。以前咧言論自由，有個好舒適環境。依家你求其噏多兩句啊，即刻話你國安法啦。即係話佢國安法。